大家有冇好奇過誅九族究竟係啲咩呢？誅九族係中國古代一種極為嚴厲嘅刑罰，通常用於處決叛國或者重大罪行嘅罪犯。呢一個刑罰嘅核心就在於將罪犯嘅整個家族都牽連入嚟，通常包括父母、子女、兄弟姊妹以及其他直系同埋旁系嘅親屬，最終導致整個家族被消滅和處決。族誅始於商代，初時只係斬決罪犯同埋其後代，直至到秦代時發展到誅三族、五族、七族，隋煬帝時更有誅九族。喺中國歷史上，最嚴重嘅族誅唔止於九族，而係10族。明代燕王朱棣發動靖難之變，自立為帝，並命方孝孺起草登位詔書，但方孝孺認為燕王以不正當嘅手段攞咗個皇位，唔願意聽從，燕王就以誅九族為要挾，方孝孺仍然拒絕，更聲言即使誅10族都唔會去就範。結果燕王即位後，殺盡方孝孺親族，更以其朋友門生作為第10族處死。誅九族嘅實施往往引起民眾嘅恐懼同埋反感。一個人嘅行為可以導致到整個家族嘅滅亡，反映咗古代社會對於家族同埋血緣關係嘅重視。隨住時代嘅變遷，誅九族嘅呢個刑罰逐漸被視為過於殘酷。近代嘅法律改革裏面已經被廢除。今日誅九族被視為不人道嘅做法，成為研究中國法律史同埋文化嘅重要話題。呢個係我今日簡單嘅分享，多謝大家。